喂，你好。喂，老細，你叫兩個二奶準備到喎。咩二奶啊？你邊度㗎？我係嗰間照記啊。趙記，冇啲咩事。照記全程啊！我係嗰間趙記全程。冇啊！我冇邊好做啲對唔住你嘅嘢。你係咪要嗰個印尼㗎？係咪？如果拎啲就貴啲喎，老細。咩印尼啊？印尼靚啲貴啲啊！你都算對得我住啦。係啊，你係咪仲要一瓶煎油同埋一條毛巾啊？我都幫你全套服務添啊！嚇！冇啊！我真。我已經到咗門口啦，麻煩你開門啦。咁大膽！喂，老婆。你唔好坐啦！嚟入嚟，兩個二奶去邊啊？喺呢度啊！呢度係啊！周記全城。係照記全程啊！我係嗰間啦。兩個二奶。熱奶啊！嗱，你要嘅快乾印尼啊！印尼啊！精油啊，精靈油啊，嗱，毛巾，仲有啊，你咪要有雙皮奶，雙皮係奶。啊！唔係雙皮奶啦，喂，大佬你邊度鄉下㗎你啊？我潮州啊，咁啊，你潮州你唔該講翻普通話啦，學咩人講廣州話啫？唔得，身為一個廣東人，我就算我唔識講粵語都一定要講啊，係嘛？喂，你咁搞法，幾乎搞到我兩公婆家變啊，知唔知啊你？俾害死啊，真係！唔好意思啊，老細。哦，係啦，又點啊？你係咪要你老婆病啊？咩話？然之後佢要拉柴。喂，趙生你攞嚟啦！啊，下啲你係咪要開完未嘅？走！